今次我就台北揾我啲 friend 啦。哇！去到機場，但係遇到咁幾驚 delay 啊！哈哈，我已經到台北啦。跟住而家有個金服器可以抽，我梗係唔中啦。跟住坐翻捷運出台北車站 check in 咗我個青年旅社先。然之後 hello my friend， 好耐冇見。跟住之後佢就買咗啲珍珠奶茶同埋啲冬甩咁樣俾我食啦，好好食。第一餐拉麵，跟住之後佢有嘢整啦，咁我就喺中山站附近呢度自己行下，再翻去又再食雪糕。跟住佢見到有個 booth 咧，就我哋影下啲貼紙相咁樣。跟住冇咩嘢做㗎，咪周圍行下聚下舊啊，大家傾下偈啊，差唔多成年幾冇見啦。跟住之後夜晚我哋去咗食冰，行埋文具鋪咯，冇咩嘢做。跟住又去咗食埋宵夜添，去咗食臭豆腐，咁啱見到間鋪頭有開，好好食喎。跟住佢聽日翻工，咁我就自己喺我個附近就行下啦。哇！佢寫呢個全台最勁最大間喎，我咪入去睇下咩料，有幾勁。哇！又真係唔錯，但係冇人陪我玩啊，咁我咪行下就走咗啦。咁我而家又自己行翻去我間青年旅社，拜拜，聽日見。